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Kathy。咁今日咧，我哋都同大家講一個好重要嘅主題，就係財富啦。好多人啦都以為財富啦只係錢，但係其實啦，真正嘅財富啦，佢唔係只係存款嘅數字啦，而係啦，我哋點樣去用錢啦，點樣去睇嗰啲錢，同埋咧點樣讓嗰啲錢啦成為助人嘅力量。正如古人所講嘅以財濟人，以財立業嘅意思咧，就係啦，錢唔係愛嚟炫耀啦，咁而係用嚟幫人嘅，同埋建立事業啦。咁真正咧去累積財富啦，唔係淨係銀行裏面嘅數字啦，而係啦積財於身，積德於世。咁即係話啦，錢同我哋自身嘅德行啦，係一定要睇齊啦。但係咧，如果一個人咧身心疲倦啦、思想混亂嘅時候啦，即使錢再多啦，其實都享受唔到，錢反而會變成壓力啦，增添煩惱。所以咧，健康係財富嘅根本啦，智慧都係財富嘅輔助。咁當我哋身心康泰嘅時候啦，咁錢啦先會真正帶嚟幸福。咁吸引財富咧，就好似呼吸一樣咁自然啦。咁嗰個財源啦就會流動不息啦。咁點樣啦先會讓自己嘅身心康泰呢？咁呢度有一個好關鍵嘅因素啦，就係唔好令到自己啦做一啲虧心嘅事。咁內心啦冇任何嘅黑洞啦，咁所以我哋要學懂啦去懺悔。咁如果我哋過去啦，因為錢啦做咗一啲虧心事啦，例如妄取啦、浪費啦、因財失義啦，甚至乎傷人啦，咁呢個我哋心裏面就一定有個黑洞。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學懂得去懺悔同埋清理過去啦，同金錢啦一啲負面嘅想法嘅連結啦，咁讓呢一啲過去錯誤啦就通通轉化啦，重新開始。咁從今以後啦，我哋得財啦，必須守義啦；咁用財啦，必須行善啦。最後好緊要嘅一樣嘢啦，財富之道，咁一定要係正念嘅。咁咩嘢係正念呢？我哋咧一定唔係因為貪嗔痴而起嘅發財嘅念頭，唔係損人利己啦，唔係獨吞利益嘅心態啦。正念就係我用錢去幫人幫自己，係啦，咁令到呢啲錢啦成為善嘅力量，而唔係啦我哋嘅心靈嘅枷鎖啦。咁所以真正嘅財富唔係你擁有幾多，而係你可唔可以去用佢啦，讓到自己去心安，令到呢個世界更好。咁以下啦都有一個啦吸引財富嘅發願文啦。咁我哋每一日起身臨瞓嘅時候，用個心去真誠去念啦，咁我哋嘅財富啦就會源源不絕去到我哋身邊啦。願我嘅財來有道，財去有義，財積如水，財報如雲。我嘅財如水長流，源源不絕。我願財富自由，供養父母；我願財富自由，供養三寶；我願財富自由，布施疾苦，利益他人；我願財富自由，供養我嘅孩子；我願財富自由，廣結善緣；我願正財、偏財、正業、副業擁有善緣嘅財富，令我可以幫更多疾苦嘅眾生。我亦都願一切眾生離苦得樂，內外富足。好，咁今集嘅內容都分享到嚟呢度啦。咁如果大家都覺得內容有啟發嘅，咁麻煩都請點讚訂閱我嘅頻道啦。好，下一集再同大家見面，拜拜。